等等，依家差唔多12:3，依家新出嘅就係呢個珠海新盡頭碼頭酒店，係啊，呢度係啦。今日就喺呢度 stay 一晚，同個 friend 慶祝生日，係啊。乘機落下我細個好細個成長嘅地方，即係落坦洲，係啦。咁就放低咗個袋，寄存咗，跟住我哋而家 call 緊車落去啦，就係咁啦。出發！等等到咗呢度坦洲啦，去緊行班。我以前未落嚟香港，即係1年班前嘅記憶，行緊過去翻以前舊居附近啦嚇，係啦，就變化都好大。我都想應該係可能未必認到條路添，咁就係啦，行下都唔緊要，超耐冇嚟過呢度。對上一次嚟都好似係我舅父嗰邊，係啦，超耐。結果呢度變化得太大，揾唔翻舊屋嗰個位置，應該係拆咗舊個位置，做咗廠嗰啲嘢，係啦。以前就呢度都係全部都係樓嗰啲，係啦。結果呢度邊係廠，依家係荒廢咗個廠。哇！太耐歷史啦，好耐冇嚟過，一嚟就變晒嘢，係啦。呢度都幾大盤一嘅，因為通處守細個時候，係啦，隔離鄰舍關係又。去到隔離屋玩，係啊，嗰啲嘢係啦，哇！真係變化得真係太大，要感慨下年紀大咗，係啦。結果揾翻舊屋嚟度，係啦。結果係啦，揾唔到就要出去揾嘢食啦，係啊，睇下有乜嘢好嘢食。唉，真係變化真係太大，呢度坦洲呢度，尤其是我舊屋呢邊，係金斗係啊，呢度係金斗街裏邊嘅，係啊，舊屋，唉，揾唔到，算咁啊，揾嘢食。嚟到呢度九洲美樂匯呢度咧，就嚟玩嘅。點知嚟到睇頂佢啊，好荒蕪啊！仲有個卡丁車玩，以為有得玩卡丁車同埋 VR， 點知係冇嘅。仲有一個摩天輪，陣間要睇下佢點樣。如果係真係伏嘅話，我真係未必玩。佢係好睇落好殘舊咁樣。行前少少個摩天輪睇下點啊！側邊有呢啲所謂嘅機動遊戲，頂佢個肺！唉，好容易俾佢中伏，唔嚟都唔知中咗伏。仲有所謂嘅碰碰車，哇！殘到你得2-3個人喺度玩呢個，都唔到係仲有一個所謂嘅過山車，過山車仲係冇人玩添。妖，真係麻麻地中伏，中晒伏，唉，賴晒嘢啦〜仲有所謂嘅嗰個鬼屋咧，唉，好似好荒蕪咁樣，唉，真係差到痹。仲有錢表燒側邊，我仲有個木海盜船，差到死咁樣。仲有啲小型嘅機動遊戲嗰啲，妖嗱聲啊！整體上嚟講咧，呢一度咧麻麻地，其實好荒蕪啊，同埋嗰啲設施好似差緊啲咁樣，係咯，唉，唔建議再過嚟，下次都冇叫我過嚟，唉，就係咁，呢度唔推介過嚟。跟住嚟到呢度咧，印象城呢個三妹會員店，係啦，入去兜個圈，反正冇嘢其他嘢做，係啦，兜個圈，跟住就行到唔知點鐘就去食夜晚嗰餐啦，就喺呢度行下。夜晚嚟咗第二度食隨玩嘅嘢，打邊爐都幾好食嘅感覺上嚇，去咗呢度魚滑呢度打邊爐，跟住最後加埋個啤酒，正啊！正。等陣食完飯喺呢個陽明廣場呢度行一行，真係9點幾啦，差唔多翻去啦。哇，其實啱先嗰餐超好食，唔係講笑，值得嚟呢間去試一試，唔錯嘅，係啦。但係呢度咧好殘舊，呢間陽明廣場裏邊啲嘢，實際上係啦。你喺呢邊陽明廣場咧，我定係1、2期有分，咁我應該係呢個1期，呢邊2期，2期呢邊仲靚，係啦。噔，溫度啊！有個浴缸，
有個吧台，四吧台，跟住有個鏡，跟住入到嚟都幾大，咁大係啦。哇！出邊就望到嘅景就係睇唔到海景，不過見到情侶路嗰邊咯，係啦，都幾靚嘅，見到海係啦，咁就灣仔園係咁。咁就嘅 blog 去到呢度咁多，咁啊聽日繼續啦，或者我呢個依家做完啦，拜拜。